2024年7月咧，我啊同豆腐就阿希用咗9日咧，就由福岡踩去東京，由福岡開始經過新山口、廣島、神戶、京都、名古屋、靜岡、箱根，最後尾就到達東京。咁今集呢，就係第4日啦，由岡山到神戶呢，就總共154公里。咁啊，先睇睇今集嘅提要先啦。豆腐就救咗隻龜，去咗岡山城，然後岡山一路好風景。跟住我哋坐咗時光機去咗一間昭和年代嘅餐廳，去到基路參觀基路城。最後去神戶食神戶牛啊！呢度咁樣食去，朝早仲涼涼地 OK 嘅，不過已經滴緊汗。其實由岡山踩去神戶係踩咁多日之中呢，我覺得係最靚嘅，因為相比起尋日喺廣島踩到新山口呢，今日呢簡直就係享受啊！因為呢就冇咁趕時間，所以呢我就首先呢就去岡山城行一行先啦。但係咧，因為咧，琴日咧冇去廣島城睇睇啊，咁所以確實係有啲可惜嘅。咁啊，因為咧，琴晚咧喺超市上面咧掃咗成車嘢，咁啊個車嘢上面咧，其實咧都有今朝早嘅早餐。結果就係今日朝早咧就唔需要跑嚟跑去買早餐啦，咁啊，所以準備嘅時間就變短咗啦。哇！見到啦，呢個叫岡山城。喂，好近啊，勁正，都唔使行入去。豆腐呢就話想先去補個水，咁但係呢，岡山城呢仲近過71啦，咁所以呢，就先去岡山城行一行先啦。岡山城呢就係1945年呢美軍轟炸燒毀嘅，咁啊到1966年呢，咁啊就重建完成。咁外牆黑色呢係佢嘅特色啦，咁啊別稱呢就係金烏城。咁喺外面睇一陣呢，我哋又繼續出發啦。行得。經歷咗過去3日咧不斷熱衰竭嘅情況啦，咁啊今日去補冰咧就有少少唔同嘅。咁我哋之前都冇討論過，咁我同阿希咧就將成包冰擺咗喺背脊上面。咁啊呢個做法咧就解決咗過去3日嘅問題啊，因為成袋冰同皮膚接觸嘅面積變多咗啊，咁啊所以降溫咧變得就有效率好多。咁啊有缺點嘅，咁啊就係因為皮膚咧直接掂到冰啊，咁啊所以咧就個背脊會感到好刺痛啦。咁我就唔知會唔會生凍瘡。咁啊熱死咧咪凍死咧就好過熱死。咁啊然後咧就每個人背上面咧就有袋住一包冰咧，佢就出發啦。好，行得。哇！咩嚟？金像映入眼呢個金像呢，其實係大黑天物產株式會社嘅象徵啊。咁啊，拉梅呢係大黑天物產旗下嘅超市啦，咁所以就有呢個金像啦。呢度去食去，跟住入鄉下。其實我想講呢度已經好鄉下。係啊，開始係啊。呢度已經好鄉下。跟住踩咗冇耐呢，就發現地下就有隻龜喎。有隻龜。喂，托佢翻埋去先啦。係啊，托佢翻埋去啊。OK。我幫你扶住，你過嚟，我幫你扶住。乖。我幫你扶住。日行一善豆腐。係啊，你掟佢上。人哋過馬路喎，應該過對面係嘛？佢想過對面啊？係啊，佢想過對面喎。但係對面有河啊嘛。不如咁啊，我放佢。係啊，啱啱放上去得㗎啦，係啊。因為途中都見到車死過幾隻啊嘛。
咁大隻嘅佢，係啊，好大隻喎，大過你屋企嗰只喎。係啊，俾你車咗落去，你應該都幾都唔炒好。驚啊，所以一路係攬埋。係咯，會唔會提出？放心，我會剪你入去嘅，日行一善。係啊，我哋睇下去旅程就會好順嘅啦，各位，唔會再有雨噶啦。陰天啦，唔該，陰天。陰天但係冇雨嘅。係啦，冇錯，係啦。我哋放低咗龜龜之後呢，就繼續前進啦。咁啊，講起陰天呢，咁啊，其實好似嗰日呢，成日都係好好天嘅。咁啊，沿住呢條路去呢，咁啊，正式呢就進入咗鄉郊地方啦。係喎，係咯。好，覺得對面睇下先，對面有車。係，直去，直去轉左。哇，好碌啊！超靚。咁啊，行錯路其實都唔係問題啊！如果冇行錯路嘅話呢，咁啊其實就應該睇唔到呢啲美景啦。咁啊，綠油油嘅呢，其實就係稻米田嚟嘅。咁啊，呢度啲米呢，其實就唔係種俾人食啦。咁啊，赤磐市嘅米呢，多數呢都係會用嚟做清酒嘅，因為呢度出產嘅米呢，其實呢係特別適合釀酒。咁啊，用赤磐米生產嘅清酒呢，好大機會獲獎啦。咁所以有一個講法就係唔用赤磐紅丁米呢，就唔可以攞獎啦。開陽景觀啦，開陽景觀。本來應該係右邊咁樣過嚟嘅，跟住嗰條路呢就應該係好崎嶇，所以先咁畫啫。咁樣我哋踩咗3日啦，咁我哋今日呢，終於第一次見到有人喺度練車啦！哇，有人操車！終於見到有人練車啦！咁啊，呢邊景色呢，突然間開揚咗起嚟，咁啊旁邊有山羊本線陪住，仲要望住前面條大橋啊！咁啊呢個情景應該都幾難忘記噶啦〜哇！嚟啦！就係呢條路啦。自動販賣機啊！一定要買定啲嘢啊，唔係一陣間過對面，前面冇全家冇七仔冇羅神，得呢部嘢。係啊，入山㗎啦，開始到山卡啦，真係山卡啦。咁啊，對面呢度寶田，係啊，係車電單車。我同你交換啦，喂！我同你交換啦，喂！我淋落身算啦。哇！爽啊！咁啊，過咗對面岸之後呢，我哋就進入咗和喜丁嘅範圍啦。咁背上面嘅冰呢，咁啊，如果溶咗有啲咩用呢？咁就係倒喺身上面啦。咁啊，因為咧可以做第2次嘅降溫，咁啊就好似你去游水嘅一樣啦。
咁啊，其實有啲似呢喺夏天嘅泳池裏面啦，咁啊你就唔會覺得熱一樣啦。咁畫面裏面呢都係第一次咁樣做嘅，咁啊之後呢，我哋又發現咗效果真係非常之好，咁啊結果之後呢都係咁樣做啦。咁補完水之後呢，咁我哋就要開始入山啦。咁啊山勢唔高嘅，咁啊但係只有起起伏伏嘅地形啦。哇！火車都爬緊啦。不過其實我懷疑呢啲聲咧會唔會係恰屎嘅聲咧？呢啲格。唔係啊，扯鏈啊。咁啊，後尾豆腐發現呢，其實啲聲呢係個飛輪鬆咗，咁啊開始出聲啦。又係呢個馬路，又係國道2號。可唔可以唔好落雨啊？阿2號今日冇雨，但係有太陽殺死你。喺國道2號今日冇有雨啊！咩啊？做咩啊？爛咗嗰個底啊？爛哦，喂，攝喺車尾咪得咯，攝喺車尾啊，攝喺車尾嗰條帶度咪得咯。咁啊，跟住去到上棍丁啦，見到羅神啊，即刻衝入去補個冰先啦。而唔係嘅話咧，陣間咧熱衰竭咧，成個人就好攰。咁阿希都要搞搞個馬錶，睇下點樣裝翻上部車度。笠住跟住，攝喺嗰度。係啊。買個底座咪得咯。馬錶問題過一段落之後呢，繼續迎面而嚟呢係上棍丁連綿不住嘅景色啊！到啦，耶！呢度啦嘛，頂咯，凍結防止劑。
就喺大家不知不覺嘅時候呢，咁啊原來就已經爬完今日最後一個斜路啊！咁之後呢，就一路下滑到基路噶啦。就喺落車嘅時候呢，咁啊豆腐就開始想揾嘢食啦。咁啊因為都大概已經1點左右噶啦。咁啊最後尾呢，我哋就去咗呢間超和年代嘅餐廳啊。咁啊世界在變啊，但係你就冇變啊！咁啊餐廳外面呢，睇落去其實就冇咩特別嘅，咁但係一入去之後呢，就好似翻咗去超和年代一樣啊！咁所有嘢由裝修到擺設呢，通通都係嗰個年代啊！咁我感覺就好似係坐時光機翻咗過去咁樣樣。咁啊食物方面咁啊主要都係食大阪燒，咁啊唔使多講啦，咁啊毫無疑問係高質素嘅。下個啦。出嚟受死啦！咁啊食完之後呢，我哋繼續前往基路啦。你講邊度？香港？跑馬地最高37。算啦，香港行得。就係咯。就到啦，係啊，上到落底係喎，咁樣呢度落到底差唔多。好，咁其實我哋行前少少呢，就見到護城河啦。咁啊，基路城呢係12座現存天守之一啊。咁啊，呢個天守呢，咁其實喺外面睇都已經覺得好震撼啦。咁我哋用蜻蜓點水嘅方式咁去參觀啦。咁其實就唔會見到好多嘅嘢嘅。咁啊，俾咗機會呢，我哋之後啊再過嚟睇一睇啦。好。你哋使唔使合照啊？嗱，基路城3基基路城三基。OK， 得，交功課。其實大家都冇咩心情影相嘅，因為呢天氣實在太熱啦。咁我哋呢成個腦呢，其實淨係諗住可唔可以快啲完成。咁啊，所以呢，其實就用交功課嘅態度呢，咁啊去影呢張相咁啊，做一交代嘅啫。咁我哋參觀完呢，就即刻出發去神戶啦。I wish you could be with me right now, but it's so nice. 喺去到神戶之前呢，我知道有個地方呢，就可以遠望到成條明石海峽大橋啊！咁明石海峽大橋呢，就1988年建成，係世界上第2長嘅吊橋啊！
咁啊，另外2個人呢，就話喺外面等我，咁好明顯係攰到就係死啦。咁所以呢，我就好快就影完就即刻出發啦。OK， 我哋係右邊嘅方向啊。係啦，冇錯啦。跟住就沿住海邊去神戶。之後呢度轉右就直海。冇錯，好行得。高勾。咁啊，唔知係咪天氣開始涼落嚟啦？咁樣豆腐嘅腳呢，就開始控制唔到。咁啊，然後因為佢控制唔到呢，咁啊我都控制唔到。咁啊，結果呢，就大家就開始互相傷害啦。哇！冇亂嚟。支咗，冇亂嚟。冇事啊，隔大頸箍行上去嘅，行得。原本呢，我就係想喺呢個橋上面呢個位呢，咁啊影一影海邊嘅景色嘅。咁啊，大家對腳咁興奮，咁梗係冇咗件事啦。最後呢，豆腐就好賣力咁啊，將我哋一路帶到去神戶。咁所以呢，踩到咁快呢，都係有回報嘅。今日呢，就住係Airbnb 咁啊，但係呢，佢就唔係一個住宅咁樣嘅地方啦。咁呢個單位呢，就有7張床喺度，咁所以呢，係比較似係一個團體住宿嘅地方啦。咁啊，攰到就嚟死咁樣，空間又咁大呢，其實呢，對我哋嚟講都係幾舒服噶。咁啊，跟住我哋打點好晒所有嘢，跟住就出發去食我哋成趟日本旅程最貴嘅嗰餐，就係去食神戶牛啦。咁啊，餐廳個名叫做 Kobe Beef Tan-U 啦。咁樣Google Map 裏面呢係高達4.5分嘅。咁我哋入咗去之後呢，其實呢就係爭半個鐘左右呢，佢就閂門噶啦。咁啊，但係呢，佢哋都俾我哋入去點餐。咁我哋每個人呢都點咗一客呢，就係菲力牛扒啦。咁啊，印象中呢，折合大概就港幣1500蚊左右嘅。咁啊，就重180 gram。咁啊，因為太耐啦時間，咁樣呢，我哋就又冇影好餐牌。咁所以呢，其實大家如果你話要嗌嘅話呢，就要現場為主啊，因為呢，我哋去嘅時候呢，同我哋喺 Google Map 上面睇到嘅嗰個餐牌呢，都係有啲唔同嘅。咁啊，首先廚師就擺好盤俾我哋影相啦，咁啊，然後呢，就喺我哋面前煮，跟住呢，大家呢都係點咗5成熟，咁啊食咗落去個味道真係驚為天人。咁啊，美國牛就有自己嘅味道，咁但係呢個牛呢，煮到啱啱好。咁啊，食落去肉汁都鎖在裡面，咁啊，所以味道就唔係普通嘅好。咁我都好慨嘆咁啊！呢次食完之後呢，其實呢都應該唔會咁易嘅，咁就翻日本食得到啊！咁所以其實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呢，不妨試一試呢間啦，我個人就極力推薦嘅。好啦，咁啊條片剪咗成個月，咁啊今日就先到呢度啦。咁啊多謝大家收睇，咁我哋就下一次再見啦。好啦，拜拜。